嗱，咁我哋掹一張呢啲紙巾，將佢咁樣，記住呢度一半，你嘅手要乾淨呢一半。呢個因為你講嘢啊嘛，呢個口呢度一半唔夠噶嘛，我哋再第二張咧，將佢少少呢度咁樣卡住呢度咁樣，咁呢度咪長咯，咁你就將佢屈嗱，睇住我戴咗喺度，跟住戴嗱屈撳住呢度咪長咗，你將呢度拉落嚟，將呢度屈咗上去。嗱，咁樣呢個係一個口罩咯。嗱，佢唔會跌落嚟，而家包到好實咁你出街佢唔會走位。當你翻到嚟你洗手，你除嘅時候就咁啦。嗱，你個口罩係咪咁啊？嗱，呢塊污糟噶嘛，你將佢冚住佢。你入邊仲有一塊噶嘛，你將佢屈咗佢啊嘛。咁因為你仲有一塊噶嘛，你再將佢包上嚟。你咪唔會掂到呢個口罩，你最底嗰塊嘅亦都俾咁包住，咁呢個最污糟嗰塊咪喺入邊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你個口罩冇掂過噶嘛，嗱，咁你再掹翻佢，你冇濕嘅呢個口罩，一啲都冇濕，亦都冇味，因為你已經隔咗一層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就係咁樣做法啦。OK。